喂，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今次拍呢一段片咧，就係適逢啊，今天咧就係農曆嘅24個節氣嘅入邊咧，我哋稱之為咧叫做係驚蟄，係啦。咁啊，藉住呢個機會咧，亦都講一講嚇呢個節日究竟係一個怎樣嘅含義啦，同埋咧係同我哋傳統啊易經嘅智慧之間嘅關係嘅。係啦，咁啊，首先好簡單咁樣去定性一下啦，從個名嚟到去講驚蟄個驚啊，咁係咪真係有啲驚咁解咧？嗰個驚究竟係點解咧？咁其實咧就要從第二個字嗰度嚟到去講嘅，係啦，嗰個驚蟄個蟄字咧，大家就會發現咧係咧從一個係蟲字旁噶嘛，係嘛？即係下邊啦有個係昆蟲個蟲喺度，係啦，咁所以咧喺傳統上面嘅意義咧，其實係講緊係啦嗰一啲嘅係蛇蟲鼠蟻啊，一切咧我哋為之叫做係要冬眠嘅嗰一啲嘅係動物啊，係啦，咁啊去到呢一個嘅係時節咧，咁咧就係會開始出嚟啦，係啦，開始甦醒啦，開始咧係會出嚟去到覓食。亦都代表住咧係呢一個嘅春天嘅新機係啦嘅一個嘅係嚟到嘅。咁上面嗰個執著嗰個執字其實本來個意思係點解咧？其實係一個拘禁嘅意思，OK，即係拘執係啦，即係話捉咗一個人，咁咧就為之叫做執係啦。所以過去有一種嘅係隱藏咗嘅意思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嗰個所謂嘅驚蟄係咩意思咧？就係嗰啲本來咧，好似係收埋咗嗰啲嘅蛇蟲鼠蟻啊，隱藏咗係啦，喺佢嘅洞穴嘅入邊，喺佢嘅嗰個泥土嘅下邊係啦，咁咧，然之後咧，好似係被驚醒咁樣樣，OK，所以呢幾日咧都譬如特別多雨啊，係嘛，會打下雷啊咁樣樣，咁所以咧通常嗰個傳統嘅意象啦，就係好似行雷啦。然後咧就係驚醒咗嗰啲睡夢之中、沉睡之中，係啦，嗰一啲嘅係蛇蟲鼠蟻，咁然後咧佢哋咧就會開始出嚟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喺呢一個節日嘅入邊，點解傳統地講有一啲嘅習俗啊，譬如就係所謂嘅叫做祭白虎，係啊呢啲等等，就係因為講緊啲老虎啦，都開始醒啦，開始出嚟揾食啦，咁咧就會有機會傷害到我哋一般嘅平民百姓，咁所以啦，我哋咧嗰個祭字嘅意思咧，其實就係叫做係揾啲嘢去餵飽佢，係啦，即係嗱，我而家係供奉你，你咧就唔好嚟搞我哋啦，咁樣樣係啦，咁亦都傳統上咧，即係有所謂嘅叫做今日可能係要做或者今日開始要嚟做一啲嘅驅下蟲啊咁樣樣咁點一啲嘅艾草啊等等，大家見到我而家有啲煙咧，其實我點緊啲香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呢啲嘅季節咧真係特別多一啲嘅係蟲蟻開始會出嚟。佢其實從來都喺度，只不過係你見佢唔到。係啦，咁而家你見到佢，咁所以咧，我哋唔係要消滅佢，而係講緊即係一個傳統嘅智慧啦我哋點樣同佢和平共處啦。係啦，咁簡單講就係唔好喺眼不見為乾淨，你喺度唔緊要，你唔好俾我見到。係啦，亦都即係唔好對我哋人類嘅生活造成太大嘅騷擾。係啦唔好食晒啲嘢唔好帶嚟太多嘅病菌等等咁樣嘅意思。好啦，咁咧藉住呢個機會，亦都去講下啦。其實原來咧，我哋呢一個嘅係節氣咧，係啦，我哋從西洋占星嘅角度咧，係有一個嘅可以解釋到嘅。我喺唔同地方都講過噶啦。咁驚蟄嘅話咧，對應嘅就係太陽行到去雙魚座嘅15度。OK，係啦，但凡係太陽行到去唔同嘅地方嘅星座嘅入邊嘅15度同埋0度咧，都係一個節氣嚟嘅。所以其實24個節氣咧係對應緊陽曆嘅，係啦，即是話係睇太陽嘅24個節氣，係啦。所以呢個亦都有個機會講啦，中國傳統嘅曆法究竟係陽曆定係陰曆咧，係不一而足嘅，你唔能夠用太陽或者月亮嚟到去概括晒。OK， 係啦，初一15就係月亮，就係睇滿月同埋新月。但係24個節氣咧，其實係睇太陽嘅，係啦，佢去到每個星座嘅0度或者15度嘅時候，就係會咳一咳。係啦，咁所以啦，嚟到雙魚座嘅15度咧，就為之叫做驚蟄咁然後2個星期後啦，太陽正式進入白羊座，咁喺占星嚟講就係年度大事啦，係啦，就真真正正一個所謂新一個占星年度嘅開始，係啦，咁或者叫春分，係啦，咁樣樣咁所以15日之後，係啦，就係屬於呢一個叫做係春分嘅嚟到啦，係啦，咁樣，咁但係啦，如果我哋用易經嘅智慧嚟到去睇嘅話咧，其實原來咧24個節氣係分配咗俾12個64卦入邊12個唔同嘅卦嘅，係啦，咁藉住呢個機會嚟到去講一講啦，係啦，咁並且解釋下點解啦 ，OK， 係啦，驚蟄係屬於乜嘢咧？就係第34卦叫做係雷天大壯 ，OK， 係啦，咁個卦個名就係叫大壯，雷天係乜嘢嚟嘅咧？雷天係要嚟描述緊呢個卦嘅結構 ，OK， 係啦，咁教識大家點睇啦。係啦，易經嘅卦我哋有6條嘅爻
係啦，864卦入邊6條嘅爻，呢個爻。係啦，咁樣樣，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分做一個所謂叫做外卦同埋內卦嘅，係啦，上邊呢個為之叫做外，下邊呢個為之叫做內。OK，係啦，咁咧就將佢一分為二，係啦，咁然之後啦，乜嘢叫做雷同埋天咧？我哋咧就係用三個爻嘅卦，我哋就係傳統所謂嘅八卦乾坤震巽坎離艮兌呢八個卦嚟到去類比落去八種唔同嘅自然現象，就係天地雷風水火山澤。OK，係啦，咁呢個三條都係陽爻嘅，我哋就為之叫做天。係啦，呢一個嘅最底嗰條係陽爻，上邊兩條係陰爻嘅，我哋為之叫做雷。所以由上邊睇落嚟就係叫做雷天咁樣記咗個組合佢咁喺卦序上邊咧嚟之叫做係第34個咁樣樣。咁呢個卦象個名咧就叫做大壯，係啦。咁點解嘅咧？OK 係有得解嘅，係啦，係用易經嘅智慧係完全係講得到嘅，係啦。因為咧我哋所謂嘅嗰個嘅係季節氣候嘅變動咧，如果用易經嘅智慧嚟到去睇，OK 今日準備咗少少啦，講唔到太多嘅，係啦咁樣樣，你會發現啦，由坤卦6條都係陰爻 ，OK 好似全部嘢都係即係最陰氣係最盛嘅時候 ，OK 就係冬天嘅時候啦，係啦，咁然後啦，嗱嗰個次序係咁嘅，由下邊睇上嚟 ，OK 易經睇爻嗰個次序咧係由下睇去上嘅，係啦由最底嗰條爻就叫做第一條，係啦，即係再上一條就叫第二，再上第三，最頂嗰條爻咧反而係最後睇嘅，係啦，咁你就會見得到啦，佢經歷一個過程嘅，係啦，由坤卦6爻全陰。然後去到復卦開始有一條陽卦啦，所以一元復始，萬象更新。然後去到臨卦地澤臨多咗一條陽卦，係嘛？由下邊睇上去，第二條開始出現啦。然後去到太卦地天泰，係啦，就係3條嘅陽爻。OK，咁但係啦，我哋就會叫做記得頭先講過啦嘛，係嘛？我哋一分為二噶嘛，分做內同埋外噶嘛，所以下邊嗰3條爻咧，好似個感覺就係啦，喺地下發生嘅。OK，地下發生嘅意思即係話我哋睇唔到嘅，係啦你肉眼睇唔到，佢個能量層面開始有啲嘢喐緊，係啦，所以你見喺農曆嚟講，其實11月咧已經係嗰個陽氣開始出現㗎啦，但係喺我哋表面上睇，仍然係最凍嘅時候所謂嘅冬至，係啦，咁然後啦，去到農曆嘅12月，其實已經慢慢回緊暖㗎啦，但係我哋仍然未見到，例如東邊都未醒係啦，嗰個春意都仍然係未嚟到OK，去到真係農曆正月1月開始係啦，咁嗰個啦就開始真係慢慢春天係嚟到啦，正式叫做咁然後所謂嘅太卦嗰個嘅陽氣喺地下好似慢慢生緊上嚟咁樣樣，然後生到某一個地步咧，佢準備好係啦，真係冒出個地下嘅上邊啦，咁然後大壯有個名你叫就係叫做講緊嗰個陽氣真係由個地下由內而外咁樣俾大家嚟到去見得到。OK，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為之屬於叫做點解叫做驚蟄個原因就係正如啲蛇蟲鼠蟻嗰啲嘅係動物係啦，甚至乎係一啲嘅植物都開始標啲芽出嚟啦，係啦真係講緊喺個泥土下邊嘅生長。OK，係啦，如果冬天講緊嘅就係秋冬啦，講緊嘅就係嗰個陽氣嘅凋謝係啦，慢慢剝落嘅話係啦，咁然後咧呢一個去到大壯啦。就係嗰個嘅係陽氣生命力個生機從地下嗰度慢慢咁樣經歷咗一個嚴冬嘅考驗，然後浮翻上嚟嘅時候啦，所以前景可以話咧係一片光明。OK，係啦，咁呢一個咧就為之叫做大壯，係一個陽氣一個增加緊嘅一個嘅係歷程嚟嘅。咁傳統地講，我哋通常發生喺農曆嘅2月。OK，係啦，咁但係其實更準確地講就係用陽曆嚟到去講嘅話咧，就係太陽去到雙魚座，所以嘅15度，所以驚蟄咧係啦，喺陽曆嚟講咧基本上每年咧都係呢1-2日㗎啦。OK， 當然你閏年4年有機會走一次位。OK，咁但係啦，譬如今日係呢一個嘅係3月5號 OK， 係啦，每年嘅驚蟄咧基本上都不外乎係呢1-2日㗎啦，係唔會有啲乜嘢大改變嘅，係啦，所以大家你問邊日係初一？係年年都唔同，你對翻落去嗰個嘅係陽曆嘅話，但係你問24節氣咧，其實係唔會差太遠嘅，係可以 mark 得準，都係嗰1-2日㗎啦。每年嘅係春分、秋分、冬至、夏至，係啦，呢一個嘅係
驚蟄啊、雨水啊呢一啲咁樣嘅係節日，OK 係啦，咁呢個咧我哋係遲啲有機會可以再詳細啲講嘅。好啦，咁既然啦呢一個嘅節氣係屬於叫做係呢一個卦象啊嘛，係啦，咁我哋好簡單咁樣解釋下易經嘅呢一個卦，係啦咁樣啊，我哋咧解易經嘅卦咧，其實好多唔同嘅方法嘅，係啦，當然可以睇卦辭啦，可以睇爻辭啦，咁但係啦，我最基本啊就只係講佢個象啦 ，OK，象其實係乜嘢嚟嘅咧？就係用一個儒家思想嘅義理嚟到去睇每一個卦。佢好似俾咗一個嘅信息出嚟嘅，係啦，而嗰個嘅象咧，係啦，就係用我哋頭先講，係啦，乾坤震巽坎離艮兌對落去天地雷風水火山澤8個唔同嘅自然現象，咁所以啦，既然佢叫做雷天大壯，佢個象就係乜嘢咧？就係叫做雷在天上。OK，係啦，咁咧呢一個嘅我哋易經有所謂嘅易傳啦，係啦，咁其實就係10篇嘅相傳就係孔子啦，要嚟解釋易經、教導易經係啦嘅一個嘅係文字咁樣樣，係啦，咁佢就講咗啦，雷在天上，大家就睇明咗啦，因為上邊呢一個下邊嗰條爻係陽，上邊兩條爻係陰，呢個係叫做係震，震嘅對應就係雷。OK， 下邊3條都係陽爻，係啦，對應嘅就係乾卦，乾嘅對應嘅就係天，所以我哋就叫做雷天大壯。OK， 雷在天上就係一個大壯嘅意象啦。點解？個原因就係因為你想象下，如果內卦就係講緊我哋一個內在嘅品質，係啦，即係我哋攜帶住一種乜嘢嘅 quality， 一種乜嘢嘅心情，一種乜嘢嘅係氣氛。OK， 係啦，咁乾卦講緊個天咧，嗰個表嗰個德啊，就叫做剛健啊，係啦，自強不息啊，係啦，天行健，君子以自強不息啊嘛。咁所以啦，我哋入邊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咧非常係有創造力，係啦，好想要表現出自己，係啦，同埋咧係好有自信心嘅一種嘅係形象嚟噶啦。OK， 然後啦。外在啦，個外卦講緊嘅係乜嘢啊？係講緊咁外邊個環境係點啊？外邊個世界係點啊？又或者我哋以何種嘅行動嚟到去回應個世界啦 ？OK， 內卦係講我哋內在帶住一種乜嘢嘅品質，或者一種乜嘢嘅德性。外卦就係講緊外在嘅環境係點，或者我哋用一個乜嘢嘅外在行動嚟做俾個世界睇。咁雷啦對應嘅品德係乜嘢咧？係動喎，所以內剛。而外動，所以啦，一定係喐噶啦。OK， 一種有好強勁嘅行動力嘅一個嘅係卦象嚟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動如雷震啊嘛，係啦咁樣，咁所以啦，外邊係你會好想去做啲嘢出嚟，好有行動力嘅所以如果大家對應嗰個嘅節氣嚟到去生活嘅話咧，其實呢2個星期 ，OK 係啦，即係直至春分之前啦，係啦，其實好適合就係做啲乜嘢咧？就係好適合一啲陽氣滋生翻上嚟。OK， 我哋而家好準備好 active 啦，要去行動啦，要去做啲嘢啦。OK， 係啦咁樣樣，所以你就會明白啦特別係廣東一帶嘅傳統，點解驚蟄會打小人咧？其實你如果無端端咁樣，你好難解釋到嘅。咁但係啦，如果你用易經嘅智慧咧，你就能夠睇得到、解得明點解啦。因為而家陽氣喺下邊飆緊上嚟啊嘛。OK， 但係你見上邊呢度啦。仲有2條陰爻喺度喎。當然陰係咪一定唔好咧？喺成個易經入邊咧就好動態嘅，係啦，冇絕對嘅好，亦都冇絕對嘅唔好嘅，係啦，過度嘅陽氣亦係唔好，陰陽就係講平衡嘅。咁但係啦，如果而家講我哋係經歷咗成個寒冬，係咪？係啦最近終於都真係回暖啦，係啦咁樣嘅情況之下啦，咁我哋就好似一個陽氣嚟到去驅走個陰氣由下邊上嚟嘅一個嘅係歷程喎，所以嗰個嘅所謂嘅係小人其實係講緊乜嘢咧？呢個又關易經事啦其實小人呢個字咧，本來喺中國傳統嘅入邊咧，佢就唔係真係講緊即係啲衰人壞人嘅，佢係一個階級觀念嚟嘅。咁但係啦，易經對於君子與小人嘅一個嘅使用咧，就將一個階級觀念變成一個嘅係品德嘅觀念。所以君子就係即係有品德嘅人啦，係啦，按正規嚟到行事嘅人啦，係啦，小人咧就係會係呢一個嘅係品德比較係敗壞嘅，係啦咁樣樣。咁所以啦，而家就好似用陽氣嗰個嘅君子嚟到去驅逐一個係陰質嘅一啲嘅係小人嘅一個嘅係歷程啦。所以打小人點解係驚蟄嚟講會係應節咧？
個原因就係因為咁啦，係啦，咁所以大家去灣仔鵝頸橋係嘛點解要喺橋底啊？係啦，幾個講法嘅，其中一個就係因為嗰個係一個三煞口啊嘛，係咪？一隻橋底呢啲地方嗰個即係比較上係風水上嚟講個煞氣係比較強嘅。係啦，咁樣咁我哋咧就喺嗰個地方嚟到做呢一啲嘢，係啦。另外一啲講法就係話，譬如啦，橋底呢啲通常係啲比較陰森嘅地方啊，係嘛通常啲濕氣比較重啊，又不見天日啊咁樣樣，係啦。咁嗰度咧，其實正正就係通常啲小人啦，即係所謂就係喺暗箭傷人啊，督人背脊講人壞話啊咁樣樣就用呢一個嘅意象，嗰度就多小人啦，嗰個 energy 上邊就係最聚結到啲小人嘅，所以我哋就喺嗰度嚟到去打佢，係啦，驅逐佢，係啦，所以嗰個咧其實係一個對於即係我哋有翻一啲唔係咁迷信，唔係真係相信啦，有啲咩人害你咁樣嘅話，你對應翻落去成個傳統嘅智慧，我哋講驚蟄呢一個咁樣嘅係節氣，亦都其實係講緊我哋君子嘅陽氣係啦，喺內在好有信心，然後外在準備好去做一啲嘅行動嚟到回應自己嘅內在要求嘅時候啦，我哋要小心提防。OK，係啦，我哋喺外邊嘅世界雖然有行動力，但係仍然有一啲嘅係小人喺度，仍然有一啲嘅係陰氣喺度。OK，亦都甚至乎可以咁講，我哋喺呢個時候就需要自省啦。OK，喺我哋去行事為人嘅時候，我哋有冇一啲其實我哋內在嘅邪情惡慾啊，或者我哋嘅係自高自大啊，唔夠謙卑啊。OK，係啦，咁呢個時候啦，好好地去反省呢個打小人咧。其實除咗係打走一個外在嘅小人之外咧，亦都係將我哋內在嘅一啲嘅係蛇蟲鼠蟻，一啲嘅係唔見得光嘅一啲嘅係東西嘅一個嘅係煉淨，一個洗滌嘅一個嘅係過程嚟嘅。OK，係啦，咁所以用咁樣嘅講法嚟講，你就明白啦。孔子提醒我哋，雷在天上，大壯一定係咁噶啦。易傳嘅象嘅入邊全部都係啦，有個描述，然後教導我哋係啦，做君子嘅話，我哋要點做 ？OK， 君子以非禮弗禮。OK， 係啦，簡單講嘅就係嗰啲唔合禮嘅地方，嗰啲唔合禮嘅一啲嘅係事情，我哋就唔好去做。OK， 你行都唔好行入去。OK， 係啦，嗰個所謂嘅小人係咩意思？嗰個所謂陰係乜嘢意思？就係你明知嗰啲人或者明知嗰個地方。係啦，係有啲唔係咁好嘅，係啦，係有機會即係出現一啲嘅誤會嘅，或者出現一啲嘅係衝突嘅，又或者某一啲嘅事情、某一啲嘅地方係會點燃我哋入邊一啲未處理好嘅一啲嘅係慾望，或者係一啲嘅係業力啦嚇，用翻啲佛學啲嘅講法嘅話，咁你明知道咁啦，我哋就用個禮嚟到去對待佢。OK， 禮係咩意思？呢個我哋有機會再即係一仔細講。簡單講就係合理唔合理啦。OK， 係啦，但係首先你要 aware 佢 ，OK， 你要覺察佢，你要承認入邊有呢一啲嘅係部分，去睇清楚佢，然後我哋用一個所謂嘅打小人嘅方式，就係點樣承認面對以至於我哋用一種剛健嘅方式，你見打小人係好點啊？個陽氣係好強噶嘛，一下下卜落去然後開聲嚟到去鬧噶嘛，係嘛？打你個小人頭。咁樣樣 ，OK。但係如果你大家諗下，嗰個打小人唔係打緊一個外邊嘅小人，即係唔係邊個對我唔好 ，OK。嗰個小人其實係你自己嚟嘅 ，OK。係啦，易經嘅智慧就係咁啦，冇一個人天生係小人，亦都冇一個人天生係君子。你可以係小人，亦同時可以係君子。做小人定做君子係你嘅個人選擇嚟嘅，所以我哋就要 aware 自己入邊嘅嗰隻嘅小人啦。OK， 如果要去打，係啦，呢個打嘅意思就唔即係當然啦，即係傳統嘅智慧就係咁啦嚇，好似代表住象徵住一種我睇到你啦 ，OK， 然後我哋講你個名出嚟啦，我睇到你有呢一樣嘢啦，係嘛，打你啦，係啦，咁樣樣咁樣嘅一種嘅理解同埋一種嘅係提醒嚟嘅 ，OK， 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屬於呢一個嘅智慧啦，係啦，咁當然啦，拍呢段片其中另外一個就係我嚟緊會開一個易經嘅課。OK， 係啦，咁係用呢個機會啦亦都宣傳下，就係一個入門課啦。OK， 開到第二屆噶啦，係啦，但係第一屆都成係3年前噶啦，我冇記錯嘅話，係啦，咁5堂嘅啫。OK， 5堂嘅網課，
係啦，咁啊3月17開始，係然後24，中間我哋唞2個禮拜，OK，係啦，因為個復活假係啦，然後4月14、21、28有啲功課俾大家嘅，中間嗰幾個禮拜唔使擔心，係啦，咁主要教就教啲乜嘢咧？嗱，坦白講，易經咧嘅智慧博大精深，係啦，真係要詳細教晒64卦嘅每一個卦啊，入邊嘅係卦辭爻辭嘅話，係冇可能係5堂做得晒嘅，係啦，係要一個非常長嘅一個課，係啦，我哋如果後來有機會，大家有興趣開到進階，就係會做呢一樣嘢 ，OK。但係作為一個入門嘅話啦，我哋最基本就係介紹下究竟易經係咩嚟㗎啦，佢嘅歷史係點啦，係啦，喺個歷史上面點樣出現啦，係啦，有啲乜嘢嘅係代表性啦、象徵意義啦，OK，個傳統智慧。而我教嘅易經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特點就係點咧？就係其實我係用儒家思想嚟到去講。OK，係啦，我哋點樣用易經嚟到去理解或者用儒家思想嚟到去理解易經嘅智慧咁樣樣咁然後啦會有一定程度嘅歷史上面嘅說明嘅，特別係呢一個我哋叫殷周之際 ，OK， 殷人事鬼係啦，呢一個嘅係殷商嗰種嘅歸卜。點樣去到周公文王佢哋嘅手上就變成係一個嘅係易經嘅占筮嘅方式係啦咁然後啦一定好多譬如咩叫陰陽咩叫做係三爻三爻卦嗰個八卦究竟係乜嘢嚟嘅？頭先講到天地雷風水火山澤乾坤震巽坎離艮兌，然後每個有唔同嘅品德，亦都有唔同嘅象徵住譬如係唔同嘅方位代表住唔同嘅係家族嘅入邊嘅係家庭入邊嘅一個嘅係角色。OK， 大家如果有興趣什麼九運係嘛點解叫做離係火呢一啲全部入邊都會有講噶啦，一啲基本風水學說 OK 係好基本嘅啫，真係啦，所謂嘅係九宮係啦，就係嚟到去八卦嘅概念嚟嘅，咁然後去到一啲先天八卦、後天八卦呢一啲咁樣嘅係應用啦，係啦咁樣，咁然後啦，真係教大家啦，就係點樣所謂叫起卦 ，OK 好簡單、好快教得識嘅就係叫金錢卦 ，OK 3個銀仔就能夠做得到噶啦，係啦咁樣，起卦唔難噶，解卦先係最難噶，係啦，咁但係啦，如果我哋根據呢一個嘅易經最正宗嘅，就係我哋叫大衍之數50 ，OK， 我哋有個50支係啦咁樣嘅絲草或者叫竹籤等等嚟到去咧起個卦嘅，係啦。咁呢一個要詳細啲嚟到去做一個嘅示範咁樣，咁然後啦，亦都啦，每位報讀嘅同學咁都會幫你嚟到做一個嘅解讀嘅示範 ，OK 係啦，我哋用示範其實係最好嘅即係對大家嚟講就係你自己起咗個卦，然後我幫你解。OK 係啦，咁示範下我哋點樣將一個傳統嘅智慧咧應用落去我哋嘅日常生活嘅入邊。OK，咁其實2個禮拜後就係噶啦咁所以鼓勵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就快啲揾我報名。OK， 查詢 DM 係啦，或者係等等都可以嘅。好，咁今日講到呢度，祝大家呢個經籍嘅入邊嚟到去聯繫翻自己內在嘅剛健、自強不息嘅情懷然後喺外在係啦能夠係有一個合理嘅行動，但係同一時間要注意嗰個嘅仍然存在嘅陰氣係啦，aware 自己覺察自己係啦，內在嘅一啲嘅係注意謙卑 ，OK 係啦，同埋嘅一啲嘅係未被留意到係啦嘅一啲嘅係慾望係啦，真係養生上邊亦都有啲嘢可以講嘅 ，OK， 咁我哋希望喺課度見到大家，好咁今日講到呢度。